All we know it is the time to enjoy the show。唔該，熄咗你個電話啦。熄咗個電話，唔該。我哋而家全部返嚟啦。唔該，熄埋個 pet 好嗎？不可能，絕對不可能。我哋而家全部返嚟啦。花渣揾你杯汽水啦，唔該。花渣揾你杯汽水啦，唔該。好肚餓啊！歡迎閣下成為上進新會員。見到閣下個樣，硬係好似有啲唔知咩，又十分之內裡面感覺到一種神奇嘅，都係想大巴咁樣車落去啫。係啦。想問下咧，呢度有得派飯？有，我想即刻開始。你想派飯即刻開始嘛？呢度冚唪唥都係派飯㗎。排隊啦，唔好恃住自己靚女又有才華就唔使排隊先得㗎。有才華你咁都睇到？淨係得你哋人好真，又有愛心，做人朋友真係一流嘅。死火啦！咁都俾你哋睇穿晒，咁請食飯一定要啦。梗係啦，排隊啦，你反搶。佢高傲，但係扎心日後；佢低調，但係受萬人景仰。佢將神賜俾人類嘅畫筆，運用得出神入化。佢畫出堪稱神來之筆嘅世界名畫。佢到底係神仙嘅化身，定係地獄嚟嘅使者？冇人知，但係我可以肯定，每個人都俾佢一個稱號：李 Sir。嗱，會長，你心情唔好，我都要講㗎啦。我入嚟上進唔係為咗做生意㗎，你冇證冇據咧。我話係就係，唔需要證據。呢度唔係法庭，我對眼就係證據。我睇人睇咗20幾年，邊個中意做慈善，邊個唔中意做慈善，你估我唔知咩？而家唔該喺上進做過生意嘅人，同我喳搞個慈善活動出嚟。我唔理派物資又好，派福袋都好。然之後同我快啲去揾籌委主席、籌委成員，然之後做好個慈善活動。如果連咁簡單嘅嘢都做唔到嘅話，咁即係唔當我哋上進一家人啦。咁唔該，拎翻晒你啲龍章會章同埋你啲會 T 出嚟，擺翻出嚟，門口喺嗰邊。而家同我即刻扯！各位義工，辛苦晒！多謝！多幾嚿魚啊！多謝你嘅善款啦。你知收咗我善款㗎？你知收咗我錢㗎嘛？咁你唔好成場鬼散嘈啦！好大聲好大力咁呼籲。唔係大聲，好氣嘅華師傅，尤其是臨尾嗰句啊，啲受眾好慘啊，嗌到幾硬幾假啊，盲我都知你喺度做戲啦，你有冇職業道德㗎？當時含住你整嗰啲水。咁梗係水晶膠加雙氧水啦，唔係我撩啲字出嚟，你做知㗎呢啲嘢。真係好難頂㗎嘛。咁梗係難頂啦，而家就係要你難頂啫嘛，你仲喺度駁嘴，你真係以為你自己有料啊？你有料嘅話就係你喺度插緊我，唔係我喺度插緊你啦，你咁咪死蠢！如果我俾咗我早2年唔好老俾我一腳伸你出上進啊！然之後將掛喺唐記冰室嗰度嚟鞭屍啊！你即刻同我揸住張海報企喺門口嗰度嗌呢個受眾好慘，嗌到我滿意為止啊！ Hello， 先生，請問今日幾多位兩位唔該。兩位同兩位介紹翻我哋嘅 buffet 先啦。咁我哋 buffet 咧就3個鐘嘅，每位188蚊。OK， 500蚊唔使找。Thank you。多謝晒。咦，終於可以名正言順同你一齊拍拖做慈善服務咯菲人都好開心啊！喎！你想食啲乜嘢咧？菲人想要少少茄汁豆。我幫你攞下。等等先啊！菲人仲想要少少嘅蛋撻，少少嘅牛角包，少少嘅火腿通粉，少少嘅煙肉，同埋少少嘅。得，不如我寫低佢先。得，mark低咗啦。OK， 我出去攞啊。
Vivian 食飽啦。咦，我真係從來未見過女仔食啲咁優雅，又食得就台面上面嘅嘢喎。既然你都食飽啦，不如我哋去 pet 福袋啦。寶寶啊，你揾錢咁辛苦，食一轉咪好嘥咯。你仲想食？Vivian 仲想要少少瘦肉粥、少少菜肉包、少少腸粉同少少炸兩。好，冇問題，我而家即刻出去幫你攞。唔好意思啊，夠鐘啦。其實 Vivian 都8成飽噶啦 ，Vivian 唔食咁多啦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去 pet 福袋咯。好啊 ，Vivian 都未同你 pet 過福袋。好啊，我哋行啦。Vivian 好開心啊！今日終於可以同你一齊做慈善服務啦。Vivian 都好開心啊，不如我哋一齊開始咯。好啊。咦 ，Vivian 做咩事啊 ？Vivian 攰啦。唔係啩？我哋啱啱開始咗3秒鐘啫喎。已經係 Vivian 有史以嚟最耐嘅一次啦。吓？時間都差唔多咯，不如我哋去翻啱啱間酒店度食 buffet 啦。咦？又係你哋啊？佢哋講翻我哋嘅 buffet 用餐時間3個鐘，每個198。